家好啦，咁我今日就教整啲指甲貼嘅。咁我整到一半嘅時候咧，先至即係整咗兩隻手指咧，就記得喺不如就整就拍片啦咁樣。咁首先咧，咁呢一張佢就表面有張紙咧，就鋪住咗，就有張呢啲咁樣嘅紙鋪住咗呢個嘅指甲貼啦。咁你可以搣咗佢放喺一邊嘅，咁有呢個指甲貼啦，同埋個指甲銼，仲有指甲油。指甲油係透明嘅，你可以要可以唔要啦。咁樣啦，咁我整咗兩隻嘅啫，但係之前因為太心急咧，所以就整咗一隻啦。咁整嘅方法就係你要攞一個指甲貼啦，對翻你自己手指嗰個大嘅度數啦。咁你就可以度完啦，咁你就搣張指甲貼落嚟啦。啲沙聲咯，即係唔係沙聲，係病咗少少，有啲痰。咁就黐住隻手指啦。呢隻手指應該掉佢嚟呢度睇下好啲。係啦，呢隻手指我覺得啱身啲，咁樣啦。之後你就可以貼好晒，將啲空氣逼出嚟啦。之後就黐實佢，咁樣再撳落去啦，撳咗落去，之後就攞指甲銼向下啦，咁樣銼落去啦。咁你指甲咧就用指甲銼咧，上半嘅啲指甲貼咧就會有少少甩咗出嚟，你就可以輕易咁樣掹出嚟噶啦，咁樣啦，就掹咗出嚟啦。咁係咪？但係仲未收好嘅喎。咁另外一半咧，你就可以將佢放喺呢度啦。下次再用嘅，咁樣啦。之後咧，呢度手指甲只係做好咗一邊，但係呢度仲有少少未好啦。咁你就可以繼續用指甲銼銼甩佢啦。咁就係等陣我整埋呢隻手指收好咧，咁就俾你哋睇啦。咁樣咧，我就整完咗第三隻手指啦。咁我整完5隻手指就揾你哋啊。因為我覺得咁樣攝影有少少難，所以另外一隻手指咧，另外一隻手我覺得攝影得比較容易啲，所以就等陣再攝影啦。咁我咪整完5隻手指啦，但係因為我趕時間，所以咧咁整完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做一個保護膜啦，就用白色透明指甲油搽喺表面咧，咁樣就可以做個保護膜噶啦，就可以持久一啲噶啦。咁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呢一個片段啦。如果有啲唔好嘅地方，就喺下面留言講翻俾我聽，我會改善噶啦。好啦，拜拜。